家好，今日呢，想請呢小朋友喺開始呢個課堂前睇一睇呢，你面前呢幅相呢，有啲乜嘢喺上面㗎？你聽下先。我聽到有小朋友講話熊，大笨象喎。哦，仲有斑馬，係啊。呢個呢，上面有好多唔同嘅動物啊！今日林老師呢，想同小朋友講一啲動物嘅生活習性啊！我哋去睇下第一款動物係咩先？小朋友，我哋睇幅相先。有冇小朋友知道呢隻係乜嘢動物嚟㗎？我聽到小朋友講貓。係啊，呢就係一隻貓嚟㗎。咁貓呢，佢通常呢都會喺日頭嘅時候瞓覺啦。咁佢喺夜晚嘅時候呢，佢就好活躍㗎啦。佢呢就會開始起身啦，然後就會去周圍玩㗎啦。貓呢，佢呢通常都好鍾意乾淨㗎。佢用呢條脷呢去梳下自己啲毛啦，舐下自己塊面呢，去幫佢自己塊面同佢啲毛去做清潔。而且呢，貓呢，佢啲性格都好獨立㗎，佢會有自己呢嘅活動範圍，例如呢，佢會喺邊個位食嘢啦，邊個位飲嘢，佢有個固定嘅範圍㗎。我哋啱啱聽到有啲聲嘅，我哋去聽下先。有啲聲嘅，到底咩聲嚟㗎？哦，原來呢啲係狗嘅叫聲嚟㗎。唔知平時呢，小朋友你哋喺街上面會唔會見到狗㗎？林老師喺街上面會見到好多唔同種類嘅狗啊！原來啊，因為狗仔呢，佢每日都要同佢主人呢周圍去散步喎。因為呢，佢唔鍾意呢成日留喺屋企，而且呢，狗仔呢，佢呢擘大口去喘氣呢嚟散熱，令到佢個身呢會冇咁熱，舒服好多㗎。我啱見到隻呢新嘅小動物喎，佢呢好特別㗎，佢企咗喺條木上面喎。呢隻係乜嘢動物嚟㗎？我聽到小朋友講係雀仔，係啊，佢係雀仔嘅其中一類，係叫做鸚鵡。鸚鵡呢，佢通常呢有好長嘅時間都要瞓覺㗎。小朋友呢，起身嘅時候，佢哋喺度瞓覺；小朋友瞓覺時候呢，佢都喺度瞓緊覺㗎。而且呢，鸚鵡佢好驚熱㗎，佢呢生活嘅環境呢，有啲風吹下吹下。同埋呢，都唔可以呢直接有個太陽射落去㗎，原來呢，佢會覺得好唔舒服，好辛苦㗎。而且呢，鸚鵡呢，佢識得去學人講嘢㗎，佢會呢同人互動㗎。我呢，而家想請小朋友呢，伸隻手指呢，我哋一齊撳落個箭嘴度先。有條片喎，我哋睇下咩片啊？摸摸兔仔，冇毛啊！爸爸媽媽平安，順順利，恭喜發財賺多多，阿爸爸賺多多錢，為你哋分分食。呢隻呢，鸚鵡呢，佢識得同佢媽咪去溝通㗎，佢仲識呢講好長嘅句子啊！小朋友，我哋啱啱都學咗咁多嘅小動物嘅生活習性。而家有幾個問題想請小朋友一齊完成喎。
需要咧用到小朋友嘅小手指去指住佢個答案啊！去睇下第一條問題咩先？你記唔記得咧？貓仔喺日頭嘅時候咧係會做啲咩㗎？佢咧係會喺度瞓覺啊，定係會開始喺度玩啊？我哋俾3秒時間小朋友指住個答案先。3、2、1，我哋睇下個答案係咩咯喎？原來咧貓咧喺日頭嘅時候係會咧瞓覺㗎。咁佢夜晚咧佢係喺度玩啊，定係都喺度瞓覺㗎？我哋俾3秒時間小朋友指住個答案先。3、2、1，原來咧貓咧喺日頭嘅時候就會瞓覺啦，而夜晚嘅時候就會開始喺度玩㗎啦。記得啦，小狗有樣嘢咧係一定會每日同主人一齊做㗎，係咩咧？係同主人一齊去散步啊，定係咧會同主人一齊留喺屋企度玩嘅咧？諗一諗先。記得啦，都會見到咧狗仔咧喺街度出現。我覺得咧應該係佢會同主人一齊散步。我哋睇下個答案係咪呢個先？係喎，因為咧狗仔每日都要同主人一齊出街散步㗎。鸚鵡識唔識得學人講嘢？如果佢識咧，就我哋指住個剔啦；如果佢唔識咧，我哋又指住個交叉咯。但我又好少會見到鸚鵡講嘢喎。我覺得鸚鵡係唔識學人講嘢㗎。我哋睇下老師到底講得啱唔啱嘅先。哎呀，林老師揀錯咗啊！原來咧鸚鵡咧係好識得學人講嘢㗎。小朋友啊，你哋學3種唔同動物嘅生活習性喎，包括鸚鵡啦、狗啦同貓。咁到底你哋最鍾意係乜嘢嘅小動物啊？林老師就最鍾意狗啦，因為咧我覺得咧狗仔可以每日同佢散步咧，令到我健康啲，同埋又可以同狗仔嘅感情好啲，我覺得都唔錯㗎。而家咧想請小朋友可以同你哋嘅爹哋媽咪咧一齊完成咗呢張延展工作紙，一齊畫翻咧小朋友你哋最鍾意嘅動物啦，有咗油麻顏色之後咧就可以等爹哋媽咪咧放上去 WhatsApp group 度，等林老師咧就可以知道小朋友到底鍾意啲乜嘢小動物啦。我哋今日堂咧都差唔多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